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，我係啫喱。咁我呢度呢，就準備咗一條大概1200個 gram 左右嘅白蘿蔔啦。咁白蘿蔔佢所含嘅維他命 A 同埋 C 呢，可以維持心臟同埋血管嘅彈性嘅。對於呼吸系統感染，又或者係感冒引致嘅痰多咳嗽、呼吸不暢、氣喘呢一啲嘅症狀呢，都可以起到有效地舒緩同埋減輕症狀嘅功效㗎。你哋今日好嗎？留言話我知，你又鍾唔鍾意食蘿蔔呢？祝你有開心愉快嘅一日。另外，因為白蘿蔔含咗大量嘅維他命 C 同埋酵素啦，所以呢，白蘿蔔佢仲可以增強身體嘅免疫能力啦，令到身體有更多嘅能量嚟對抗外來嘅病菌嘅。南瓜我呢度會用半個嘅，大概係500個 gram 左右啦。咁另外半個我會留嚟做其他餸啦。咁南瓜佢喺中醫角度嚟講呢，佢係有潤肺益氣、化痰排痰、止咳平喘同埋調理腸胃嘅功效嘅。對於感冒發燒引致嘅胃口欠佳、肺有濃痰但係又咳唔出呢一啲嘅症狀呢，都有輔助治療嘅作用㗎喎。同埋呢，我會將呢一個湯水嘅所有食材用料 list 咗喺影片嘅最後啦。若果各位有興趣煲呢一個湯嘅話，請你將影片睇到最後就可以一目了然㗎啦。咁我今日用嘅呢，就係日本南瓜嚟嘅，咁佢嘅甜度呢會比較高一啲啦，同埋呢佢嘅肉質亦都比較綿密一啲嘅。對於鍾意食湯渣嘅我嚟講啦，我就會比較偏好日本南瓜咯。咁因為蘿蔔有少少嘅偏寒性啦，所以呢我會切大概30個 gram 左右嘅薑片擺埋落去一齊煲湯啦，令到個湯不寒不燥嘅。50個 gram 左右嘅乾品淮山啦，佢有健脾益肺嘅功效嘅，對於氣虛、易感冒、肺虛咳嗽都有獨特嘅治療作用㗎喎。身體存有毒素，當遇上病菌嘅時候就會好容易病。咁我會用30個 gram 左右嘅綠豆嚟清走身體嘅毒素嘅。有充足嘅睡眠先至有足夠嘅能量嚟對抗病菌，咁我就會用30個 gram 補心安神嘅小麥嚟幫助睡眠啦。跟住我仲會落80個 gram 潤腸通便、增強免疫力又有止咳潤肺功效嘅腰果啦。喺食西藥嘅期間呢，就唔建議食用大補嘅食物嘅。咁去咗核嘅紅棗就可以起到固本培元嘅作用啦。咁我會用80個 gram 左右啦。上述嘅乾品喺製作嘅過程中難免會沾上一啲嘅沙石塵啦，所以呢，通常我會將佢哋清洗3-4次嘅。若果你對我嘅食譜有任何疑問嘅話，請你將個問題寫低喺下邊評論區嗰度啊！我係非常之咁樂意同大家一齊討論㗎。今日我會用明火嚟煲湯啦，所以呢，我會加入3 lit 至3.5 lit 左右嘅清水落個湯煲度啦。為咗令所有食材嘅營養都可以釋放落啲湯水度，所以呢，我會選擇用凍水開始煲湯嘅。用個大火將個湯煲滾咗去先，需時大概15分鐘左右啦。煲咗15分鐘之後，個湯已經開始滾啦。所有嘅食材呢都隨住水波上下翻滾。
亦都開始逐漸釋放緊佢哋嘅營養啦。睇下啲湯已經變到微微地嘅青茶色啦，而且呢仲開始聞到各種食材淡淡嘅清香味添。呢個時候呢，我會轉用個細火啦，將個湯繼續煲佢90分鐘嘅。哇，好香啊！南瓜濃郁嘅奶香味，加埋蘿蔔獨特嘅香味，呢個香味真係可以令人流晒口水㗎。睇下啲南瓜已經煲到軟綿綿啦，但係呢，佢又唔會係爛晒嘅狀態㗎喎。我估呢個南瓜嘅口感一定係非常之正啫。睇下奶白色嘅湯水真係極之濃郁，我睇到都已經好想飲啦。你哋呢，有冇覺得好肚餓呢？啖湯飲落呢係非常之清甜、濃郁、順滑嘅，再加上各種食材嘅香味交織埋一齊。呢個湯嘅味道真係非常之正㗎。日本南瓜煲咗90分鐘之後，啲肉質呢都依然係緊實綿密嘅，而且呢仲可以保留返佢獨有嘅甜味添噃。鍾意食湯渣嘅你一定唔可以錯過啦。淨係你哋睇住我飲，梗係唔得啦。不如今晚你都試下煲呢個有益又好味嘅湯水啦，同埋 share 俾你身邊有需要嘅朋友啦。若果你都鍾意我嘅食譜，請你俾 like 同埋留言話我知啦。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， 順便撳埋隔籬個鐘仔啦。多謝晒你嘅收睇，我哋下一個食譜再見啦，拜拜。